中意啊！即係如果你中意着到紙片骨感好多年啊嗰種vintage 感覺咧，你會好愛呢個 combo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係一個船領嘅設計啦，呢啲位係好 boxy 嘅 cutting。其實佢單着咧，成條裙已經係好斯文好正。如果再襯埋我哋之前出嗰啲 good fit 恤衫咧，勁 vintage，好似電影女主角咁。咁但係如果你想有少少活潑嘅活味啦，可以好似我咁樣，入面襯一個有顏色嘅 top，咁呢個有少少公主罩，跟住再高樽領，着到成個好 slim。咁啊，值得留意嘅係咧，佢係最正嘅位咧，佢令到佢嗰個好悶嗰個感覺咧，佢加咗一個少少輕微低腰嘅 design。咁佢有一個腰帶喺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哇，我唔中意有呢個低腰嘅感覺，你可以拆咗佢出嚟嘅。咁你拆咗佢冇呢條 belt 都 OK。咁啊，其實但係佢條腰線係 showcase 咗喺呢度。咁所以你唔使擔心話會着到條腿好短啊啲，唔會。就咁樣好簡單已經好好睇。同埋咧，佢個料係一個絨絨面嘅料嚟㗎，夠厚實，貼得嚟咧唔會露 underwear。